今日同大家介紹 Brompton 3段式摺疊單車，摺埋有碌仔，好似行李箱咁拉出嚟。首先升高座椅再鎖實，跟住慢慢戴翻個頭盔先，安全第一。接下落嚟連續3個動作，拉手把、反車頭、反車尾，跟住慢慢扭實2個螺絲位，繼續扭，繼續扭，繼續扭。搞掂，打開架車用咗25秒，咁摺埋要幾耐呢？扭鬆個螺絲，跟住呢解鎖個車尾揈上嚟，因住個腳踏下，摺車頭，摺手把，縮翻個座椅落去，一氣呵成。掛埋個頭盔就搞掂晒，16秒搞掂。如果淨係講開山快慢，其實滑板車仲快。你買早餐我都會考慮用滑板車，但係如果行路都要10分鐘或以上嘅，我建議都係踩單車舒服啦。車頭嘅貨架可以俾我紮住45公升嘅大背囊，買餸亦都有車前袋，好方便。車尾亦都可以固定1-2個袋，甚至誇張啲，拎淘寶嘅時候大件綁住唔跌就得㗎啦。仲可以做埋屋企人嘅專屬騎兵。就算行路要行半個鐘，踩單車都係咁輕鬆。跟住睇下返工嘅車程，踩單車落山呢真係好大風㗎，戴翻個頭盔，戴翻個風鏡先。唔該晒。嗰幾個行李碌仔真係冇得輸啊！咁就可以睇埋第一人稱打開個單車係咩感覺啦。褲袋入邊有硬刮刮嘅嘢頂住，又點會踩得舒服呢？咁我擺翻呢個耳機喺車頭先。另外仲有 Peak Design 嘅手機殼，磁吸對位，再加金屬爪咬實，仲有少少避震，算係錫住手機鏡頭咁話啦。嚟翻段上車先。哎呀，唔記得戴手套添，戴咗手套呢，真係冇咁震。遵守法例啦，大家喺行人路記得要落車推車。咁摺埋架單車係快過打開添嘅，頭先已經計過時啦。行埋去等巴士，有車排隊上車。其實同啲公公婆婆買餸車都真係差唔多啊！唔好講笑，拍個卡先。手把位仲可以黐埋磁吸水樽，唔驚跌，拎出嚟要旋轉。夜晚就開埋頭尾紅白燈。去餐廳食飯嘅時候，個單車摺埋擺枱底都仲得啊！就算清潔維修自己做都唔緊要，因為我真係好鍾意踩單車嘅，尤其是係約埋朋友一齊踩嗰陣。